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嗱，我哋之前咧就做嗰個開箱係關於咧呢個 GFX 50S Mark II 啦。咁啊，大家咧都好想知道究竟咧佢影出嚟嘅相係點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到觀塘海濱咧就約咗一位 model 嘅，就係 Aki。係啦，hello， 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嚟試一試，實地試一試咧部機咧嘅威力咧係點喎。咁我哋不如去影相咯。好 ，Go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我哋其實最主要試啲咩咧？咁我哋今日啦，你見到我手上啊會有咁多支鏡啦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會想試一試咧50S Mark II啦，可以試下佢哋嘅防震效果啦，佢哋嘅對焦速度啦。咁之外啦，我想試一試咧配合唔同鏡咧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嘅喎。例如好似喺 model 手上啦，會有一支32、64 4光圈啦，我有呢支63 2.8、50 3.5同埋呢一支81.7。我就想咧喺部機度試一試出嚟嘅效果咧嘅畫質咧係點啦，同埋佢對焦速度咧個分別咧究竟係大唔大嘅？咁啊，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咧 AFS 啦嗰個眼球追焦嘅效果啦。咁啊，嚟 model 啦，我哋向前行下，係啦，向後行，我哋向左右喐下。咁你會睇到咧，其實佢個眼球追焦咧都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咧再試埋咧呢個 AFC 嘅人面追焦咯。好啦，嚟我哋繼續啦，試下向前行，係啦，向後行，左邊。右邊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都會睇到個效果咧會係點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嚟咧再試一試咧，例如呢個 AFS 啦，單點對焦啦，由 model 啦去到咧最遠嘅對焦距離咧，嗰個對焦速度咧係點咯？對焦速度都非常之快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再試一試63 2.8咧呢支鏡頭嘅效果啦。咁我哋試試啦 ，model 咧亦都可以啦，行前啦，係啦，行後啦，係啊，喐下左邊，喐下右邊，係啦。咁你睇到咧佢嘅對焦咧都係 OK 嘅，都係可以追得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再試埋咧 AFC 咧嘅人面追焦啦。咁亦都係向前行，係啦，向後行，左邊。右邊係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 AFS 同埋 AFC 嘅個對焦嘅追焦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再試咧呢個單點對焦，由最近同最遠咧出嚟嘅效果係點咯喎？咁我哋試一試啦，對住 model 啦，再去無限遠，再對翻 model， 再去無限遠。嗱，你好明顯咧會見到63呢支啊，因為佢唔係線性 model 咧，佢就會有一個拉風箱一下嘅效果啦。咁你會睇得到，就會同50呢支咧係會有分別嘅。好啦，咁啊再落嚟，我哋試一試32、64咧4光圈呢支嘅鏡頭嘅對焦效果係點咯喎？好啦 ，model 咧我哋向前行啦。係啦，向後行，喐下左邊。你見到佢咧都係追得到嘅喎，追得唔錯。咁我哋再 zoom 近少少啦，我哋用盡64嘅效果嚟試一試先。我哋亦都係轉下圈喐下。你見到咧 AFS 咧嘅眼球對焦咧都可以追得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 AFC 嘅效果啦。咁啊再嚟咯喎。咁啊，試下佢人面追焦啦。咁啊，又係 model 又係喐下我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zoom 到去64嘅效果，睇下。係啦，我哋繼續喐下先。開始有啲亂啦。落嚟咧就再試埋咧係單點對焦嘅速度效果咯喎。好啦，咁啊對一對 model 先。而家咧係去到32mm 呢個焦段嘅。
再去無限遠，再對翻 model， 再去遠，再對翻 model， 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快嘅。我哋對下 Darwin 先，都係快嘅。好啦，再 zoom 埋咧，去到咧64呢個焦段啦。對焦都係好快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32-64呢支鏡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最後咧試埋80mm 1.7啦，呢支最新嘅富士嘅中幅鏡頭，我哋試一試個效果係點咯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個咧 AFS 嘅眼球嘅對焦效果啦。咁啊 model 可以又係啦，向前向後喐下，係啦，轉個圈，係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係中幅裏邊嚟講咧，呢個對焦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再試埋咧 AFC 嘅呢個人面追焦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啊，又係喐下，轉下圈。咁你見到咧，佢都係追得到嘅。咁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落嚟咧，再試埋咧單點對焦嗰個效果會係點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試下啦，對 model 咧再去遠嘅地方睇下呢個單點對焦嘅速度啦。咁因為80mm 1.7咧，呢支係無線性摩打嘅，咁但係咧好明顯佢對焦速度咧都比63呢支咧係會快啲嘅。咁咧你會睇到咧佢對焦速度咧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咧，今次就即係我哋實地去試用過之後咧，咁其實我自己就同 GFX 100S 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除咗像素之外咧，其實各方面都係差唔多，因為機身咧都係好相似啊，有個 group 啊，真係好揸手好多。例如我自己用開啦81.7咁重嘅鏡頭咧，我用50R 咧，其實覺得揸下都好攰。但係我發覺咧用50S 啦呢個 group 咧真係舒服好多，好揸手好多啊。而佢嘅對焦速度方面咧，我覺得好明顯咧係同呢個50R 咧係會有唔同。即係我同樣用翻啲鏡啦，無論63、80其他鏡都好啦，我覺得佢對焦速度真係快啲嘅。咁呢方面其實對於我哋使用中幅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point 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咧都係會係我去轉機嘅其中一個嘅考慮因素嚟嘅。尤其撈相嗰方面會快咗啦。咁另外一樣方面咧，就係佢嘅防震啦。喺一啲低光環境裏邊嚟講咧，咁我可以咧較低少少嘅快門咧都可以用得到。咁變咗呢個，就算唔係低光環境啦，平時可能安全快門我都可以較翻低少少都得，就唔需要話太高咧，都可以有嗰個唔錯嘅效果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操控啦，我好中意佢個側 mon 啦，尤其我影一啲咧係低炒少少嘅 shot 咧，我而家就唔需要咧瞓喺地下趴喺地下去用啦。咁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拍片方面雖然好少用，但係我覺得都有用嘅咧，就係佢呢個獨立掣係方便好多咯。因為50R 咧，你係要撳咗 drive 呢個掣咧再去揀嘅。咁呢方面我覺得操控上係舒服好多。而防震方面咧，除咗影相啦，咁拍片雖然咧頭先都講啦，唔係咁重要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會攞中幅嚟拍片，起碼佢有個好嘅壓縮感啊嘛。咁佢都有防震嘅話咧，咁都會有幫手嘅。咁效果咧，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咧兩部機嘅分別啦。
咁所以嚟緊，其實我自己咧都考慮緊，究竟50S Mark II 好啊，定100S？咁都係呢兩部其中一部啊，因為操控真係爭好遠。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咁樣啦，都會有呢一方面嘅需要嘅話咧，不妨考慮下咯。咁啊睇下係100S 定50S 嘅啫 ，Mark II 5000萬1億，點揀咧？好難揀啊，睇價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評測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咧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咯喎。咁同埋啦，想了解我哋嘅 model Aki 多啲嘅話咧，可以留意下佢嘅 IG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咯喎，拜拜。